好，嗱，所有嘅委員咧都已經參與咗剛才嘅討論。咁啊，而家我進入咗就係大家都同意啦，應該係喺呢一個大家投射出嚟嘅動議咧，做一個表決，係是否啊，即係贊成或者反對。咁啊，我哋係咪用記名鐘啊？我哋就用使用記名鐘表決。是機密是不是請你想講啊？已經發言不了嗎？他們剛才的討論是不是發言？現在是這個 motion 這個 motion 好，現在我再重新提出，就是說現在在投射的一個投射片裏面的有關動議，大家都看清楚了。咁就係作為而家嘅一個準備嘅表決。鐘係咪響緊啊？表決鐘係咪響緊啊？個鐘唔響㗎，個鐘壞咗啊！主席聽唔到鐘聲。啊，而家響，而家響啦，而家。哦 ，OK。你跟他解釋得㗎啦。如果我再喺度浪費時間同佢討論，冇意思。
各位请喺回翻自己座位。现在进行表决，表决中就响起咗，而家就到进行正式嘅开始表决。请大家表决。我现在宣布表决之前呢，请各位核对所作的表决。现在停止表决，显示表决结果。出席的是59位，赞成是22位，反对是32位，弃权4位。我是宣布这个议案是被否决的。好，而家我哋咧就進入咗呢個頭先講嘅陳偉業議員今日提供嘅提出嘅一個議案咧進行處理。咁啊就討論咧，亦都係每一位按照規定咧就係三分鐘，每一位三分鐘，請大家按下你嘅要求發言嘅鐘。我哋嘅時間咧，盡量掌握控制到喺五點前。如果能夠交翻俾大會，我最好；如果唔係嘅話，我哋都係最多係同秘書處了解，最多延展15分鐘。咁請大家如果有需要發言嘅，請按下按鈕。